不想困惱困一世，不公都總要換世。假使腦裏太封閉，短短日子會浪費。好好的問個問題，怎玩至會更加曳？玩得起哪怕失禮。今次 Blue Monkey 呢隻歌其實純開心純超嘅啫，講所以我今次喺 LA 嘅時候，盡量想揾多啲靚嘅景啦，想揾一啲好有美國特色嘅地方啦，然後可能想揾一啲香港揾唔到嘅大屋啦，因為始終香港嘅屋都比較細，同埋可能香港租嘅大屋都比較貴。咁今次去 LA 就特登揾一間大啲嘅屋，可以望到 LA 荷里活山景嘅一個 apartment 嚟去拍我哋 Blue Monkey 嘅 MV。揸完靚車，下一站就係住大屋啦。嚟到美國 ，AK 同佢嘅團隊特登揾咗一間大必須做 MV 嘅主景。能夠退休嘅時候有個咁嘅屋，有個咁嘅景，咁就乜都要。努力賺錢啦！努力賺錢，都仲要等夠時間退休。我阿爸阿媽仲需要我而家。My family need me. I have family. 歡迎大家，我哋喺美國都揾到類似城門水塘嘅景色。你睇下嗰度有個燒烤爐啦。馬騮喺度 ，I am Blue Monkey。咁都聽到落喺隻歌度，真犀利。得啦，你嘅新歌 MV 啊嘛，呢一刻佢都出咗街，我哋都睇晒㗎啦。計我話咧，呢個根本就係 AK 你嘅自肥計劃，有車又有樓，跟住係咩啊？我知，靚女啊嘛，仲要唔止一個添啊，又高又瘦，有黑髮有金髮，今次你就有艷福啦。唉，呢一刻究竟你係羨慕 AK 啊，定係羨慕緊班靚女咧？我都唔知啊，不如俾個時間大家各自欣賞一下咧。The back side of the cover and engine will be revealed. And 我而家先影咗車尾先啦，你俾你睇。哦。之後我哋應該點講？講下個心情。依家咧，我就準備去影啲 Blue Monkey 嘅 cover。Asian guy, what up? That's it. That's the feeling. 大家聽到後邊嘅講解啦，佢哋要及下我呢個 Asian guy， 我就係嗰個 Asian guy， 唉，好緊張添。咁今日咧就會準備咗2個 model， 就同我一齊去影呢一個 Blue Monkey 嘅 cover。老實説我係有少少緊張，因為我依家呢點講咧我慨嘆啊！我慨嘆自己細個唔俾心機學好英文啊！我一間驚自己溝通得唔好啊！咁啊係啊！我覺得今日最大嘅挑戰係呢一個。咁啊其他都冇乜問題。經驗少，好少同女仔做嘢，睇嚟要做多啲。即係咧要多啲機會練習下，克服嗰個緊張。冇理由會咁樣噶嘛！俾佢大到我添。唉，真係啊！睇嚟下次都要咁樣拍，練大啲個膽先得。對住咁多靚女，唔好話 AK 騰晒雞啊，連攝影師我都 feel 到有少少手震啊！不如我哋叫班靚女自我介紹下啦。Say hi, I'm Jessica. I'm Nina. We're here for a beautiful shooting. Okay. I'm Karen. Yeah, and we are the. Just name? Yeah, we are the making of. Just the making of it. Making of what? Making of Why you come here today? this video. We're here. 大危機啊！今次真係，淨係影硬照啫，都已經硬晒牌啦。你睇下 AK， 仲要坐到鬼死咁開喎！喂，再咁落去，個 MV 仲拍唔拍得成㗎？
model 嘅身質再低啲，佢會唔會熱得滯？切，把口就話好緊張，身體卻很誠實。一 roll 機啊，就即刻投入劇情啦，完全睇唔出 AK 啱啱係驚驚青青咁啊！唔通做過男主角真係唔同啲嘅 ？Anyway 啦，真係睇幕後花絮，個畫面已經靚到爆啦！型仔配索女嘅 MV， 哇，好正啊！啲 sex 啊！頭先究竟發生啲乜嘢事？好夢幻，好難嘅，原來咁樣拍 MV。我平時我係睇開嗰啲 hip hop MV 都，我哋成日睇以為屋企 party 玩好開心，好難，好辛苦。唉，做藝人真係辛苦。我嗰時候翻出去做，導演我得㗎啦。或者一 take 可以重複又重複。拍 MV 對 AK 嚟講完全冇難度啦！哇，咁快已經喺美國留咗1個月啦，過埋今日就要準備翻香港啦。咁就係啦，歷時差唔多1個月嘅美國之旅終於完結。咁就今次呢個旅程就真係要山有山，要水有水。咁我哋都去咗好多地方，咁啊又做咗好多嘢今次，咁啊。玩樂時間都有嘅，所以我就睇下呢啲就係我玩樂時間換翻嚟嘅嘢啦。咁就我依家都仲頭痕緊點樣將佢全部安全咁寄翻香港。咁就嚟緊大家就會香港見到晒佢哋嘅啦。咁啊，今次好好玩喺美國，咁啊多謝，首先多謝陪我嚟嘅人啦，同埋多謝今次喺美國幫手拍攝嘅，不論係呢邊製作嘅人啦，同埋幾位 dancer 同埋排舞師 Lando 都好多謝佢哋。咁啊，非常之期待成品。咁啊，都係我嘅嘢都辛苦完啦，之後又交翻俾啲兄弟。咁就希望嚟緊再有機會過嚟。咁啊，睇下玩具又好，排下舞又好，咩都好啦。咁就遲啲再見啦。咁啊，香港見，拜嘟。辛苦咗咁耐，相信 fans 們一定會感受到 AK 你嘅用心製作嘅。喺電視機前邊嘅我哋，一齊嚟再睇下個成品啦！一千噸像氣熏天，辛苦得壓碎相見。幾多位自怨自憐，請拉起最後窗簾，就翻滾一周，跳落世人先過去，讓笑片開演，轉眼眼界叫快樂自然，可以瘋可以癲，如籃後脱韁敲破目前，講玩各有路線。應該怎麼好？哪裏有信號？我大概不會回答。根本不知道哪裏有去路，卻沒法停下腳步。還有很長路，不要怕奇怪，怕污糟，還同越放肆越自豪。不想困惱困一世，不公都總要換世。假使腦裏太封閉，短短日子會浪費。好好的問個問題，怎玩是會更加曳，玩得起哪怕失禮。好的走的真的假的，你有你計，不要問我，為求遊玩快樂，不驚搞錯。來回唱，來回跳，我迷上我的歌，你愛的就來迎合我。
應該怎麼選？那我勝與負，我沒有心計預算，根本不知道我有我志願，冇耐性尋着判斷，而卻很情願跟每個朋友在兜圈，還同望世界是樂園。不想困惱困一世，不公都總要換世。假使腦裏太封閉，短短日子會浪費。好好的問個問題，怎玩至會更加曳？玩得起哪怕失禮。舊日也許太繃緊，有種不甘，全然蠶食信心也好偏暗地暗，不懂作浪。未知快感就是原因，不想困惱困一世，不公都總要換世。假使腦裏太封閉，短短日子會浪費。好好的問個問題，怎玩至會更加曳？玩得起哪怕失禮。